啱起身啊，然後又發覺唔係好凍咩？件衫仲感覺 OK。好，而家出去跑個圈就翻嚟。係啊，你見我着背心咋？其實嗰朝嘅溫度咧應該都接近20度，所以咧其實係好暖啊。不過咧前一晚咧其實就好凍喎，因為咧可能架車喺室外啦，始終我哋又冇開暖爐喎。始終第一日揸架車，唔知個電池可以用到幾耐。不過咧經過第一日嘅經驗咧，原來發現係大把電㗎。喺上一集我介紹過嘅新日本三大夜景之一，呢個位我哋就可以睇到全個山梨市夜景啦。不過而家係日頭喎。而家我向緊呢個方向跑呢，係因為我知道附近除咗溫泉之外，仲有好多露營場。等我去探索一下先，然後你就會即刻問，點解我琴晚唔喺呢度過夜啊？哦，其實係咁嘅。而家我哋去緊呢啲大部分嘅露營場呢，其實佢都有個限制嘅喎，佢都可能需要你響指定嘅時間，例如5點啊、6點啊，最多可能去到7點啦。通常都喺天黑之前呢，就你已經要 check in 完，甚至乎呢要求你唔可以再喐你架露營車啊，因為會騷擾到其他人。所以呢，我第一晚去到呢，其實已經8、9點啦，所以我哋只可以泊喺溫泉嘅停車場嗰邊。唔記得經過，係咪時空門？本身經過呢道門上去呢，就係一間叫做山步咖啡嘅隱世餐廳，不過可惜啊，而家未開門喎。咁我就唯有掉頭返去睇下阿媽同個仔起咗身未啦。睇嘢，飲得得，好啦，我哋食早餐就今朝係只有杯麵咋。How are you, mommy? Looks like you look so bad。瞓唔到咧。好啦，我幫你煲個水啦。食完早餐呢，我就帶阿媽同個仔出去睇下櫻花先。Can you kiss me? Can you kiss mommy? Can you kiss mommy? One more time? 話咧？你個電話有冇帶出嚟啊？冇帶出嚟咯。我個電話咧？都係有喎。我幫你㗎仔。係啊，有啊。有得浸腳啊！前面嗰度100日圓浸腳啊！呢度有火車咯，開咗啦，10點個班。係啊，即我見停咗架火車喺度㗎。啊，斟水咯，呢度係咪啊？有廁所咯，係啊。呢度咧可以解釋翻，其實我哋嘅露營車嘅廁所咧，只有一個簡單嘅淋浴嘅裝置。如果想喺車上去廁所咧，其實可以再加裝一個好似廁塔咁嘅裝置。不過咧，其實都冇得沖廁㗎，所以咧其實無論大解定係小解啦，最好都喺車外邊揾廁所比較方便。唔係櫻花嚟嘅。唉，小心啊，媽媽唔好做傻事啊！除咗正話介紹過睇夜景之外呢，呢個戀人之聖地呢，其實下邊呢亦都係間酒店。如果冇揸露營車，咁就可以喺酒店度過夜啦。哇！今次嚇你唔到喎，媽媽。樓下除咗有酒店之外呢，原來附近呢都係種植咗唔少嘅水果㗎喎，所以呢笪地方呢就叫做 Fruit Park， 而我哋琴晚去嘅係 Fruit Spa， 而呢間酒店呢就原來叫做 Fruit Park Hotel。啊，你係都話1粒米咯喺個 camera 度，而家變翻粒薯仔啦，而家變咗薯蛋頭啦就嚟。而家變咗直情係嗰啲 smiley face 啦，又近又 smiley face。喺嗰邊咯，應該嗰邊。原來呢個位只可以睇到山梨市嘅景色啊，而剛才我去過嘅山步咖啡嗰邊嘅露營地呢，
其實應該有機會可以見到富士山㗎，不過呢，可惜可能天氣關係啦，都未夠清可以睇到。Which one？啊！你揀啱咗嗰個男仔嚟㗎喎，揀咗個女仔。我係望上嚟啦，好唔好啊？Can you look up? Look at daddy. Hey hey. 哎呀，冚親啊！跟住呢，我哋就行咗入呢間 shop， 睇下呢度有啲咩買。諗翻轉頭啊，其實當日呢，我哋應該喺呢度買翻少少水果嘅特產。我正話都介紹過啦，呢度係用水果嚟做主題，有部分水果呢，確實地係由呢一度種植㗎，所以呢，應該買翻啱 jam 啊嘛。我車經過啊，好似有冇褪咗出去咋，好長嘅，哇似雲友咁樣喎。好短啫喎呢架，哇！山窿啊呢個，去河口湖嘅山窿啊！水湖大橋啦，有人踩單車啊！哇，好多車喎，我好見翻人塞。呢條就係過緊河口湖大橋啦，一陣間我哋過對面，又話有得租鴨仔或者坐纜車上去上面。話咁快呢，我哋都冇揸咗1個鐘頭，就到咗河口湖呢邊嘅免費駐車場啦。落咗車之後呢，我哋就周圍參觀一下，欣賞下河口湖嘅景色先。響河口湖呢邊嘅溫度呢，比響我哋之前嘅山里市呢，好明顯係凍咗好多喎。你見我哋都着晒大褸。由於呢邊呢比較凍同大風啦，亦都唔見有人玩緊鴨仔喎，所以呢，我哋就決定行去纜車站嗰邊。Elmo is looking at 河口湖。呢度可以坐船啊！有冇？哇，好靚啊！蜜糖。咩嘢啊？唔知啊。好好餓。咩啊？係蜜糖嚟㗎。行上去呢，就係河口湖旁邊嘅登山纜車，上到去山上呢，就可以睇到富士山嘅全景㗎啦。響呢個位呢，其實爸爸呢就大頭蝦咗啦。喺頭下買飛嘅時候呢，由於我唔識睇日文啊，定係眼大睇過龍呢，就買錯咗坐埋船同纜車嘅套票喎。其實呢，我哋只需要單程嘅纜車，因為我哋打算呢，由山上行返落嚟啊！裝架唔係咁樣。我哋上車啦，你住去左手邊啦。記得呢，上一次搭類似嘅登山纜車呢，其實都喺日本喎。嗰次喺琵琶湖呢，我哋去滑雪，都係要坐類似啦，不過呢，就大架啲嘅登山纜車。所以呢，記得坐對住山腳嗰邊啦，咁先可以睇到更多嘅景色。What are you doing, Ernest? Are you alright? 而家你撈樣先。響呢個時候，等我介紹下富士山。其實附近有5個湖嘅，而呢5個湖呢，最出名嘅呢應該都係呢個河口湖啦。但係如果講最大呢，其實係山中湖先至係最大嘅。而我哋今晚要去過夜嘅西湖呢，就嗰邊比較多人玩水上活動。而再西啲呢，就有精進湖同埋本西湖。呢5個湖呢，特別之處呢，
佢哋全部都係由富士山爆發咧而形成嘅一啲叫做堰塞湖。詳細咧我就唔解釋啦。不過咧，大家可以好簡單咁想像下，咁大座咁高，成3700幾米嘅富士山，都係長年累月由好多次嘅爆發先造成今日嘅高度。有咁嘅高度，就自然附近會有低處，低處就會有水，有水便有湖咯。講咗咁耐，其實我哋已經上到山頂啦，欣賞緊富士山嘅景色。不過好可惜喎，今日呢富士山個頂好似有啲雲，所以都未睇得好清喎。Mama is playing drama 就嚟見到個頂啦，啲雲離開緊啦。聽人講呢，就話做得好事多先至可以睇到富士山，我就唔信呢啲嘅。不過呢，我哋今日就有睇到天氣報告，都預知到呢唔係最好嘅日子。不過呢，記住留意我哋下一集啊！我哋下一集呢將會係超好天嘅日子，睇到富士山嘅全貌㗎。上到嚟呢個山頂呢，其實真係睇到人客都唔少喎。可能因為今日其實天氣都唔算太差啦。聽講有啲朋友係嚟到可以成座山都睇唔到㗎。好，我影咗啦。而家加上櫻花盛開，所以周圍嘅旅客都唔少啊。跟住呢，我哋就行多幾步，就去玩呢個打千秋同富士山影相啊！呢度上去玩呢個千秋啊！玩幾耐？都有10幾人喺我哋前面噃，好彩都係排咗大概半小時，終於輪到我哋打千秋啦！趁而家亂，哎呀，影下你哋先，撞住啊！OK。Get ready！偷雞喺前面嘅一陣先，佢叫我過嚟，我先至。哇！開音樂啦，佢趕住。開咗 video 未啊？開咗㗎啦。查實咧，呢個打千秋咧，又要買飛，又要排隊。如果條隊長啲咧，其實我都唔好建議玩啦，因為咧，我哋遲啲都會去有另外2個公園咧，都有類似嘅設施，可以一度打千秋，一度望住富士山噶。其實咧，我旅遊咧都主張避開人流啦，避開假期，避開最多人嘅時間同埋地點啊，咁先至可以 enjoy 個假期噶嘛。好的 ，kick 一下咗架向前，kick一下係啦。雖然只係短短嘅幾分鐘，但我相信對住咁靚嘅河口湖同埋富士山呢，應該咧打完個千秋，乜嘢煩惱都忘記晒㗎啦。你想落嚟啦？即係停啦。我哋等富士山出嚟。可惜呢，我哋等媽媽食完啲日式糯米糍呢，富士山都未出嚟喎，我哋就唯有行山落返市區啦。Way down, okay, be careful， 要拖住媽媽嘅 ，OK。哇，仲變咗纜車。Mommy's not giving us any reply, so we need to check out if she's fine. Maybe she fall down. Maybe she hurt her ankle, sprained her ankle. Let's go back. You said okay? Are you sure?
Let's go, mommy. We're waiting for you. 由纜車站咧行返落市區咧，我 check 過大概要40分鐘。不過咧路況比我想象中差喎，都係啲碎碎爛爛嘅泥路，再加上可能早一日落咗啲雨，所以我哋要行得好小心啊！ Hold it with your right hand and then left hand. No, no, no. Hold it with your right hand inside. Yeah, and then right hand, give it. Hold daddy's hand on your right side. Okay. One was giraffe and one hold daddy hand. 雖然咧就有啲難行，不過對於我哋啲鐵人仔就唔算咩難度嘅。沿途咧仲有富士山嘅風景俾我哋欣賞住，所以時間咧都會過得好快。人真係難服侍啊！我安排一程嘅 tram 上去唔啱行樓梯，行翻落山輕輕鬆鬆，有人就話俾我聽應該調翻轉喎。啊！我哋覺得 suggest 應該要點咩啊？ What do you suggest？ 啊！唱歌啊佢，正話媽媽 suggest 咗啊，等我講翻啦。唔係啊 ，Ernest 話㗎，應該上去行樓梯。你講先嘅咋？佢學咗你啫嘛。Sprain ankle。啊！It's so hard for me to down together. See, Ernest is taking care of me. He has to fall. That's funny. Oh, but what happened to your pants here? To fall? Because he wants to save money. Oh, he wants to save money. Wow. 就係咁樣呢，我哋就用咗餘下嘅路程討論究竟我哋應該搭纜車上去行山落嚟啊，定係行路上去再搭纜車落返山呢？不過呢，我相信精明嘅小朋友呢，應該都有自己嘅答案㗎啦。係，但係呢間唔係嗰間出名嗰間啦，應該。行完山之後呢，我哋落返市區呢，就嚟咗呢間食天婦羅嘅餐廳。我一早呢，網上呢已經 research 咗，佢係全個市差唔多最出名嘅餐廳，最多食評啊！嚟到呢，都唔少人等緊位添喎。雖然已經3、4點，不過呢，我哋都好彩，等咗4、5個字啦，左右就有位啦。媽媽有冷麵，同埋有天婦羅。炸雞嘅呢個係啱啱。食完天婦羅呢，我哋就過咗隔離嘅富士山麵包鋪喎。呢度都係好出名，好多人嚟打卡㗎。你見咁多人都係嚟排隊買富士山麵包，同埋佢仲有個布丁。媽媽又要。之後呢，我哋就去咗超級市場買今晚嘅晚餐，同準備去下一個露營場。不過原來呢，爸爸有帶豆蝦喎，冇睇時間啦。我哋去到露營場呢，好彩都趕得切，因為佢哋又係要求我哋6點前要 check in 㗎，所以呢，我都冇拍咩片啦。直接而家呢，就喺架車上面準備緊今晚嘅晚餐啦。呢度哇，真係有嘢食㗎！今晚呢，我哋就打算沙壺，即係其實都係打邊爐啫。媽媽就揀咗啲日本嘅和牛啦，我就揀咗啲豚肉，即係豬肉啊。第一次呢，用我哋帶咗嚟嘅煲叉叉，煮咗啲菇啊、番茄啊、烏冬啊等等，其實都係一鑊熟啦。哇！媽媽曲嘅烏冬牛肉番茄烏冬啊！大家有冇發現啊？我嚟到呢個露營場，其實都冇影過車外嘅情況。由於呢出邊實在太大風同太凍啦，我哋唯有匿喺車裏邊打邊爐，暖下個身。聽朝希望有好天氣俾我哋睇富士山啦！拜拜。